生蠔買翻嚟咧，唔好成日掛住白灼啦。我認為呢個咧先係生蠔最正嘅做法。出邊酒樓咧要賣到成128蚊一份，我哋自己喺屋企咧一樣整得好好味，皮脆肉嫩，個個都爆晒汁嘅，而且咧又唔使炸，又唔使烤，輕輕鬆鬆咧就可以整出出邊飯店嘅味道啦。下邊幾個關鍵步驟咧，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咁我哋煎生蠔咧最驚就係生蠔一煎就縮水啊嘛，所以我哋揀生蠔嘅時候咧都係有講究嘅。我哋一定要揀嗰啲冇浸過淡水嘅，呢啲肉質咧寫生實淨好多，而且咧鮮味啲嘅。生蠔開好之後咧，加翻2顆生粉，少少花生油，用手咧輕輕幫佢揸兩揸。因為生蠔入邊咧會有啲碎殼啊、泥沙之類嘅，加咗生粉之後咧就可以將邋遢嘢洗翻乾淨啦。而且咁樣咧可以最大程度咁保留住啲生蠔嘅營養同埋鮮味。揸完之後用清水咧幫佢沖翻乾淨。瀝乾水分之後咧，記得用廚房紙巾將表面嗰啲水啊全部吸翻乾。如果啲生蠔仲有好多水嘅話咧，啲麵糊啊就會掛唔實啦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一下嚟，唔該晒大家。下邊咧第二個重點嚟啦，喺碗入邊加翻2殼糯米粉同埋3殼粘米粉，再打2隻雞蛋黃入去，跟住再加啲清水，一邊加一邊去攪佢，調成好似酸奶咁結結地嘅麵糊咧先至得嘅。調味咧就好簡單啦，加翻少少鹽、半殼魚露同埋胡椒粉，劈啲腥味，再加翻啲芝麻油同埋生抽提提先，最後再加翻啲芹菜碎同埋蔥花，攪勻之後咧，將佢倒入啲生蠔入邊。下邊呢一度咧都好關鍵啦，我哋喺鑊入邊倒多少少油，等呢個溫度升到6成2嘅時候咧，我哋再轉翻中火，等呢個溫度咧控制喺90度左右。火太細嘅話咧，啲生蠔就好容易出水，件皮咧就唔脆噶啦。如果火太大嘅話咧，燶晒啊，佢都未熟。將裹好麵糊嘅生蠔咧，一個一個咁放入鑊入邊，用中火慢慢去煎。煎到一面金黃啦，再反過嚟煎另外一面，成個過程咧大概就4到5分鐘左右，煎到個外皮變到酥酥脆脆，一個個脹卜卜啦，咁就可以出鑊食得啦。一啖咬落去咧，出邊係好酥脆嘅，入邊咧又好嫩，鮮味十足。生蠔嘅營養咧都好好咁保留咗落嚟。最緊要係做法咧真係好簡單，未整過嘅咧都可以好輕鬆咁整出嚟嘅。學識嘅朋友咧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